先講 engine brake 嗰下，其實你俾完油一鬆咧，佢有啲似棍波車咧。當你揦起腳趾嗰下，佢自己喺度滑長咯。咁但係又未去到咁誇，但係個分別真係爭好遠嘅。即係你由你冇裝到裝咗，到你俾油再縮油嗰下，佢滑長你會有一下驚喜，同埋都要預翻。即係平時可能我收油會預個距離，咁但係依家佢裝咗咧，你真係再要預多啲，因為佢滑長嗰下你真係頭幾下你估唔到，你真係驚你收唔切裝咁啊呢個啦。anyway， 咁之後咧嗱，如果以 Forza 嚟講咧，有啲就會知道其實佢新代25年咧，好似話係改善咗佢個好低速嗰 part， 即係可能係15或者10打落咧。我冇揸過，但係話改善咗嘅。咁我自己呢架咧就22年款，咁咧其實係去到當你去到好低速嘅時候，例如15或者10打落，佢係有副電腦係唔好似有啲唔知你想點，佢又唔知你係究竟你想俾油啊定係唔俾油，佢有種可以叫唔精神焗嘅狀態，同埋係窒嘅，因為佢唔知究竟你係要俾油啊定係咩喎。當你一要俾翻油咧，咁你唔會俾好大噶嘛，因為你行得咁慢，咁你都可能係塞緊車流得好慢。anyway， 咁佢咧就會好唔精神。佢唔知想點，好似一種延遲。但係裝咗呢嚿嘢咧，其實佢由頭到尾個俾油嗰下咧係好線性。即係你問我佢有冇話加速快咗，我唔敢講。我自己啫，我自己角度，我唔多覺嘅真係。但係我只係講佢成個好線性，即係由以前 Sport Mode 你一側，佢一開波係可能要。可能真係好少嘅一秒到，跟住佢就掹住上，好啦。咁但係依家咧，你一俾佢係有嘅，但係你又唔會 feel 到佢好掹，你只會 feel 到好線性，個速度係 keep 住上，係好線性，係舒服嘅。即係你問我，如果裝呢嚿嘢，你追求揸車長途舒服，呢嚿嘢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如果你係慣咗自己步起步收，我又覺得又未必適合呢嚿嘢啦。係啊。咁同埋我頭先都試咗好多，當呢架車可能因為佢本身行低轉啦，當你咧去到一啲低轉，或者簡單嚟講，部車唔夠轉數，但係佢又未夠鐘拖落一粒嘅時候咧，佢係會有啲咕嘅。咁但係依家裝咗呢嚿嘢，佢冇咗呢個咕，佢即係揸呢部車嘅人就會知，其實佢唔夠轉數，但係佢又未肯自己拖落一粒嘅時候，或者你唔去手動拖落一粒咧，你繼續慢慢 keep 住俾油咧，佢會咕，跟住上翻去嘅，冇問題嘅。咁但係裝咗呢嚿之後咧，佢真係好線性，所有嘢係好順滑嘅情況都係做晒所有嘢，係舒服嘅揸上嚟。尤其是對於揸長途車嘅朋友，我覺得呢嚿嘢裝咗一定冇錯先。